近期好多朋友預算100萬想喺中山嘅市中心買樓啊，咁我個人咧比較推薦呢度啦。呢個樓盤咧位於我哋中山嘅博愛路啦，喺門口咧一腳油門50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前海喎。而且之前呢度係賣緊2萬蚊1平方嘅，而家1萬蚊出頭就可以買到精裝嘅現樓啊！而且同我哋嘅別墅區啦係共用呢個花園園林嘅，係做咗個220米嘅觀景長廊俾大家嘅。事不宜遲，馬上睇下示範單位先。而家嚟參觀呢個係900尺做咗3房嘅示範單位，係朝南向嘅，出邊仲有一個景觀露台，望翻我哋嘅園林啦，同埋別墅區。如果係高層咧，仲可以望到城市嘅夜景啦，同埋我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嘅。餐客廳係連埋一齊嘅，開間都係有去到3.2米嘅。呢邊擺翻個長方形嘅餐台或者圓形餐台都係可以嘅。再到旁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，廚房都係夠闊落嘅。旁邊仲有個露台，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嘅。露台可以放翻洗衣機咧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從我哋呢個屋苑出發去到深圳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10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搭巴士嘅位置啦。18蚊就可以去到深圳嘅前海灣地鐵站啊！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呢間房可以做翻個兒童房啦。第二間房係朝南向嘅，仲可以 set 個衣櫃位嘅。而家嚟睇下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。我哋主人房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同樣咧望翻我哋嘅花園嘅景觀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自從深中通道開通之後咧，博愛路嘅房產係非常之受歡迎嘅。原價呢度賣緊2萬蚊1平方，而家單價1萬出頭就可以攞低精裝，而且係現樓發售喎，現樓現證嘅。86方係做咗個3房，係非常之通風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呢邊咧就非常好嘅設計啦，廚房咧同埋我哋露台咧就係歸為一邊嘅，餐客廳一體化嘅設計。望翻我哋出邊咧就係我哋中山東區嘅位置啦。對面賣緊2萬蚊1平方嘅，去到前邊咧就係博覽中心啦，可以買車飛去到深圳嘅前海同埋福田口岸，坐巴士都係1個鐘就可以到達。如果你揸車咧就會比較快啲噶啦。我哋而家嚟睇下休息區嘅位置啦，呢邊總共有3個房啦，呢個洗手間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都係採用一線品牌嘅裝修材料嘅。呢間房咧就係望翻我哋東區啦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，望翻山景嘅。而家嚟欣賞下我哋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做到3邊落床，而且帶埋個270度嘅採光啊！咁我哋呢個單位咧 total 咧就100萬啦，講緊首期都係15萬就可以上車，月供3000零蚊就可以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揾我睇樓啦〜